裝病咋？警察男嚟噶。啱文件啦。呢啲咧，我哋英國最靚嘅警察男嚟噶，你睇下。嗱，睇完一陣間咧，大家都唔睇啊。Chinese pig！你慢噶。對唔住。企喺度，咩事啊？你撞啲我哋罰準，我要你賠啊！我就冇錢賠啦，仲要講聲對唔住。你蝦我啲外國朋友，睇你都冇錢賠噶啦，跟我翻日本啦，行啦。哼！你淨係識得奉承啲洋鬼子啊！你枉為中國人啊你！你咁話我？你咁嘅洋鬼子，睇你以後敢唔敢仲嚇中國人？好嘢，真係大英雄啊！中國人程準得勝，第二組黃子斌對李成。黃子斌勝。第三組秦濤對國華。秦濤得勝。第四組黃蜂對國約。而家比賽開始，第一組黃蜂對程俊。喂，差大哥啊，差大哥，差大哥，差大哥，唔該你啊，我想見大人啊。喂，差大哥，好嘈啊！唔係啊，差大哥，我係冤枉㗎，我係冤枉㗎。喂，差大哥。我係冤枉㗎，我要見大人啊！今次考試已經有結果，黃子斌、秦濤得分最高，技藝超群，考獲千種一職，代理部覆核，擇日授恩。多謝大人。恭喜秦提督，令公子考獲千種一職。多謝關照。唔使客氣。多謝阿爹。哦，子斌，恭喜你。多謝程世伯。皇家嘅拳法係剛柔齊發，牛始終係牛，用蠻力係冇用嘅。唔係皇家嘅人，始終都唔係皇家嘅人。你套拳梗係子斌教嚟噶啦，簡直係東施效顰。我生出嚟就姓凌嘅，無需要高攀你哋皇家。
我要靠我自己雙手打天下。我唔相信我嘅命運操縱喺啲邪門外道占卜上士嘅手度。有骨氣，咁我就要俾你睇下皇家功夫嘅厲害。連禽獸都不如，連親生仔都唔放過。唔係皇家嘅人，唔可以連皇家嘅人。我打斷你隻手，係要你好好記住，你咪姓王啊！食咗佢啦！我小虎係一個粗人，都知咩叫助紂為虐。我會甘心做前年嘅走狗咩？點都好，我敬佩你係條好漢。快啲啊！我先為首，係，請我嚟。我就野英啦。你就野英？乜你唔係好想捉我嘅咩？姑娘，你都係早啲投降吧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冇怪我對你唔客氣。我嚟得亦都唔怕你。你有本事嘅你就捉我啊！好，既然姑娘你大言不慚，咁我就讓你5招先。嚟啊！咁就多謝承讓啦，我唔客氣啦。多謝承讓啦。好，咁我就唔客氣啦。狗官，警告，停手！佢都算係班狗官中嘅好官，鬧佢條命啊！好，就留翻你一條命。起身，行啦。小胡，點啊？小意思啫，飲啲水先啦。唔該。嗱，飲水啦。你唔使假仁假義啦，要殺要劏隨便。我黃志斌可以為國捐軀，已經覺得好光榮。蠢材！你雖然有英雄嘅氣概，但係你盲目咁效忠清廷嘅狗官。你知唔知道清廷嘅狗官全部都係貪贓枉法、欺壓人民㗎？仲有慈禧寵信小人，朝政日積衰弱。中國嘅朝政就好似呢一個碗咁，唔可以飲㗎啦。你錯啦，只要有人好好修補呢個碗，呢個碗一樣可以再用翻。補翻都會有裂痕啫，攞嚟裝水始終都會漏嘅，倒不如揾個第二個碗。我睇嚟都唔似同清廷嘅狗官一般見識啊！不如你痛改前非，拋棄所有功名利祿，做我個部下，仲可以為民請命，幫手殺咗啲貪官添。唔使講咁多廢話，我黃志斌誓死唔做山賊。我而家俾個機會你諗清楚。唔使諗。好，我殺咗你。喂咩嘅喂？我點知啊？話會喐嘅喎喂！打嚟睇下。唉，咪搞，點知裏邊咩嚟㗎？梗係得我睇下咩嚟嘅，等我啊！打開嚟睇得啦，唔好嘈啦，唉！好啊，係啊！呢個啫，唔係呢個。哎呀，煩晒啦，好攰啊！喂，咁耐啊，啱啱咋？啱啱先得啦。哎呀，俾我咩嚟㗎？公子嚟㗎！公子嚟㗎！公子嚟啊！
你查成晚嗰個牌九輸咗幾兩銀啊？咩唔係啊？有姑娘仔喎。姑娘仔去邊啊？喂，你想點啊？我冇乜點，我哋咁有緣一齊遊山玩水行啊！喂，做咩啊你哋？喂，做咩？你哋？喂，你唔好多管閒事喎！老闆，你走先，走啦！你想做咩啊？死揮手仔嘅專家！我管嚟！你哋，喂，放啊！停手！黃公子，仲唔走？係黃公子，走啦！發生咩事？唔明點解大家都係同一個爹娘生嘅？你係受人尊敬，好食好住，但我咧，我知道你好唔公平，因為嚇你一定有機會出人頭地。出人頭地。斌仔，做咩啊？好似滿懷心事咁嘅。冇啊，喂，你做工唔老實，同師叔都唔講真説話。你都幫我唔到噶啦。好啊，我都冇辦法。我呢個人有咁嘅壞習慣，冇辦法改得到。如果我知道有人需要幫手嘅話，我一定幫到底。子斌到底為乜嘢？梗係為咗啲兒女私情係咪咧？而家後生仔淨係識得談情說愛，視國家大事於不顧。尤其是你啲咁嘅有錢子弟，即係識得無病呻吟。國家邊有希望啊？下住。走晒啦！方大哥啊，我哋嘅身份已經俾佢知道，點能夠留佢做活口㗎？我哋話埋晒都同頭先嗰啲清教有咩分別啊？係咯，冇錯。方大哥啊，刪佢又唔係，唔刪佢又唔係，你話我哋應該點做啦？呢個後生仔做人頗有正氣，為咗反清復明嘅大計，我希望佢能夠加入我哋歌路會。你而家唯一嘅途徑就係加入我哋歌路會。多謝方大爺，多謝。小人呢條命都係方大爺你執翻嚟嘅，小人乜都願意，只要方大爺話就得㗎啦。大哥，咁點得㗎？我已經將你嘅手嘅筋骨駁翻，而家自己睇下點樣。真係好翻晒喎！多謝霍先生。霍先生，請你收我為徒啊！
皇上，你死期到啦！啊，秦大人果然料事如神，佩服佩服。皇總標頭，小小嘅撫育人方家風就可以令我上當，我就未免太笑我秦可令啦。佢哋喺度靠客啫，等我一刀一個，送佢哋歸西啦。哦，你就係野鷹啊？人又靚，功夫又好，皇總標頭嘥咗。如果秦大人有興趣嘅話，我可以做會㗎。哎呀，老夫我想當妾侍咗好耐啦，如果有咁靚嘅姑娘仔嫁俾我做妾侍啊，我就野鷹，如果嫁咗俾秦大人嘅話咧，包我哋豐衣足食，無憂無慮，都唔使揸刀刀槍槍，好似成個男人婆咁啦。皇上，你死到臨頭仲咁執迷不悟，就等我野鷹為民請命啦！睇住，秦大人，你都唔睇清楚呢啲係咩地方，就輪到你殺嘢。今日要死嘅係你哋，將！叫佢哋全部退下，如果唔係，唔好話唔客氣啊！哎呀，退下啦，退下啦！大人，唔好殺我，唔好殺我！頭先你威風去咗邊度啊？秦康明，如果你仲唔悔改、多行不義嘅話，相信你一定會自招惡果㗎。我如果你能夠及時辭官，或者你條命仔都仲會留長啲。好，你話掂，我就掂。最緊要你唔好殺我，唔好殺我啊！走啦！走！女俠，多謝女俠。走！唔使追。天官，你點解要放秦漢嚟呢個狗賊啊？英姑啊，你一向嘅作風都唔係咁㗎，你點解？今日留一線，他朝好相見。你怕佢手握重兵啊？我邊個都唔怕。咁點解你？我已經同你講咗啦，我唔想再講啊！過兩日你飛鴿傳書通知曹振楚，叫佢小心皇上嘅一舉一動，隨時向我匯報啦。係。志斌，爹，你冇事啊嘛？小意思，皮外傷嚟嘅啫。有此理！唉，志斌，你千祈唔好亂嚟啊！呢隻係野鷹，唔係普通嘅山賊㗎。爹，野鷹分明針對我哋鏢局啊！呢個時候我一定要報嘅。喺個時候，千祈唔好亂咗陣腳，開口都話以靜制動，我哋將克制佢哋嘅。爹，野鷹想殺你喎。我明白，不過我哋在剛，佢在克。如果我哋貿貿然去出手，好容易中到佢哋奸計嘅。我唔理咁多，我一定要捉野鷹翻嚟。志斌，你喺邊度啊？揾野鷹，我唔准你去。爹啊，我哋會友標嗰係金漆招牌嚟嘅，野鷹分明踩我哋，呢啖味我吞唔落㗎，我一定要報仇。唉，我已經同佢哋交過手㗎，佢哋嘅功夫喺我之上。如果你貿貿然去揾佢哋，即係等於去送死。唔通你一日打唔贏佢，一日都唔可以報仇咩？咁又唔係咁講，唔通你辦法？暫時都未有諗到，但係佢始終跑唔出我手指罅嘅。野鷹喺邊度？我唔衝動啦，冇理我。野鷹喺邊度啊？佢喺呢度。你笑咩啊？我笑咩啊？我笑你蠢啊！我要票先，我俾我哋奸晒啦！佢到底喺邊度啊？喺邊度啊？再打啦，再打死㗎啦！呢啲咁嘅人，你有人喎？喺邊度啊？冇錯，我死有餘。我因為犯咗債規，我呢次係至於你所工作罪嘅。